Hello，大家好，我係莫 Sir。今日咧會同大家講嘅課題係常見嘅力之中嘅摩擦力。摩擦力係啲咩嚟嘅呢？嗱，喺第三課我哋講咗一個籃球嘅例子。如果我喺室內籃球場裏面將個籃球擺喺地下，跟住踢佢一腳呢，咁佢就會一直碌，直到佢撞到某啲嘢為止嘅。但係呢，如果我將一個盒擺喺台面，然後拱佢一下，咁佢跣一段短距離之後就會停低噶啦。點解個盒唔會好似個籃球咁樣一直沿住直線移動呢？咁係因為佢受到摩擦力嘅影響。要正式介紹摩擦力嘅話，就係咁樣啦。兩個固體嘅接觸面發生滑動或者傾向發生滑動嘅時候呢，兩者就會向彼此施加摩擦力以對抗呢個滑動嘅。喺啱啱嗰個盒嘅例子裏面，呢個盒同埋張台就係兩個互相接觸嘅固體啦。喺佢哋嘅接觸面就發生咗滑動啦。呢個盒喺張台嘅表面向右邊線，所以呢張台就向佢施加向左嘅摩擦力嚟對抗呢個滑動嘅。另外，根據牛頓第三定律，呢個盒亦都會向張台施加向右嘅摩擦力。咁通常呢，我哋就用細楷 F 嚟表示摩擦力嘅。呢度我有3點係需要詳細解釋一下嘅。第一，乜嘢叫做滑動呢？第二，乜嘢叫做傾向發生滑動呢？第三，乜嘢叫做對抗滑動呢？我哋逐個講下。所謂滑動呢，係要一個物體上面嘅點連續揩落去另一個物體上面嘅好多點先至算數嘅。例如呢個盒喺移動嘅過程裏面，盒上面嘅呢個紅色點係會掂到晒佢移動路徑上面嘅每一點，咁呢，呢個就算係一個滑動啦。但係呢，如果係一個波喺地上面碌嘅話呢，波上面嘅呢個紅色點每次淨係會掂一掂地下，跟住就走咗噶啦。咁呢個就唔算係一個滑動啦。一個波喺平地上面開始咗碌之後呢，係感受唔到摩擦力嘅。呢個就係滑動嘅意思啦。佢就係其中一種會出現摩擦力嘅情況嚟嘅。然後有另一種會出現摩擦力嘅情況，就係傾向發生滑動啦。咁即係點呢？如果個盒喺張台上面跣緊嘅話呢，咁張台就會向佢施加摩擦力啦，係咪？另一種情況係咁嘅，如果個盒喺張台上面唔喐，但係我向佢施力嘅話呢，咁張台都會向佢施加摩擦力嘅。當盒受到我嘅推力嘅時候，佢就會有向右邊移動嘅傾向。喺呢個情況，張台就會向佢施加摩擦力，嘗試阻止佢開始跣嘅。咁呢個摩擦力能唔能夠成功阻止個盒開始跣呢？就好睇我俾佢嗰個力有幾大啦。如果我俾個盒嘅力好細呢，咁呢個摩擦力或者就可以平衡我所施加嘅推力嘅。但係如果我俾佢嘅力好大，超過咗個摩擦力嘅上限呢，咁我都係可以將個盒推喐嘅。只不過我俾嘅力有一部分用咗嚟對抗個摩擦力啫。呢個就係傾向發生滑動嘅意思啦。最後我哋要講下摩擦力嘅方向嘅。摩擦力係會嘗試對抗兩個物體之間嘅滑動嘅。咁乜嘢叫做對抗滑動呢？嗱，個盒向右邊跣緊嘅時候，張台就向佢施加向左嘅摩擦力嚟阻止佢啦。咁呢樣嘢都唔係好難理解啫。但係咧，呢張台係唔喐嘅喎。如果我話個盒向張台施加向右嘅摩擦力嚟阻住佢先，咁呢句聽落係咪好似有啲怪怪地咁呢？其實唔奇怪嘅，因為滑動係一個相對嘅動作嚟嘅。對張台嚟講，係個盒喺度向右邊跣，所以張台就對個盒施加向左嘅摩擦力。但係對個盒嚟講呢，就係張台喺度向左邊跣，於是個盒就對張台施加向右嘅摩擦力啦。所以當我哋問摩擦力指向邊個方向嘅時候呢，請注意，我哋需要考慮嘅唔係物體嘅移動方向，而係兩個接觸面嘅相對運動方向。雖然張台冇喐，但係相對於個盒嚟講呢，張台嘅表面係喺度向左邊移動嘅，所以佢就會感受到向右嘅摩擦力啦。呢個就係關於摩擦力嘅方向你需要注意嘅地方，請你記住咯噃。又係啦，就咁講理論就難明啲嘅，有陣時落手玩下又做下練習呢，做多幾次就明噶啦。咁我今次又整咗一個互動嘅程式啦，你可以喺呢條片下面揾到個程式嘅連結，撳落去就玩到噶啦，唔使裝嘅。咁呢個程式係一個重力、發向力同埋摩擦力嘅綜合應用，
我亦都希望透過佢，你係可以感受一下摩擦力對運動嘅影響係點嘅。咁我依家都可以玩兩下俾你睇啦。嗱，撳咗落去之後呢，你就會見到咁樣嘅版面嘅。咁首先我哋可以睇下冇摩擦力嘅情況啦。咁我喺呢度將個摩擦力 F 校到去0，咁呢就可以模擬一條光滑嘅路軌啦。嗱，為咗容易啲睇呢，我哋都可以暫時淨係顯示水平方向嘅力嘅。咁呢個時候，如果我俾啲力嗰個方塊嘅話呢，咁佢就會移動啦，然之後一路線到落尾嘅。或者我咁樣俾個向左嘅力佢呢，咁佢就會線翻轉頭嘅。如果你覺得喐得太快睇唔切呢，咁我哋都可以將個播放速度較慢翻少少。例如我依家可以用10% 嘅播放速度啦。好啦，咁我哋依家試下將個摩擦力較翻大少少啦，咁就模擬一條比較絕啲嘅路軌嘅。跟住我哋就向呢個方塊施力，睇下發生啲咩事咯喎。咁當個施力慢慢增加嗰陣時呢，個摩擦力都會慢慢增加嘅。暫時呢兩個力都仲係互相平衡，令到個方塊冇得移動啦。但係如果施力增加到某個程度呢，摩擦力就唔能夠阻止呢個方塊移動啦。於是呢個方塊就開始加速啦。咁嗰一陣如果你停咗個施力嘅話呢，咁作用於方塊嘅靜力就會變咗淨係得翻個摩擦力啦。咁呢個方塊就會開始減速，然後慢慢停低嘅。咁呢個程式仲有好多你可以慢慢其他試嘅嘢啦，例如可以將個路軌整斜少少啦，或者可以試下將嗰個方塊整重啲咧，咁可以睇下佢對嗰個運動有啲咩影響嘅。咁不過呢啲我留翻俾你自己去試啦，咁我都唔講太多啦，咁你自己慢慢去玩啦嚇。好啦，到你對摩擦力攞到一個感覺嘅時候呢，我哋就可以嚟實戰下做下啲題目啦。咁呢條片就淨係得一題例題嘅啫，例題就有中英文版嘅 PDF 可以下載啦。咁個 PDF 嘅連結就擺咗喺呢條片嘅下面，有需要就自己去下載啦。咁我哋就嚟睇下條題目咯噃。如下圖所示，木箱 Q 置於粗糙嘅地面上面，木箱 P 就置於木箱 Q 上面。P 同埋 Q 嘅質量分別係20kg 同埋30kg。跟住呢，永強就向 Q 施加200N 嘅推力，令到兩個箱一齊用2個 ms-2 次加速嘅。嗱，依家就有兩個搭起咗個木箱啦，跟住永強就推喐咗佢哋嘅。題目就話呢個係一個粗糙嘅地面，亦即係話呢 Q 同埋地面之間係有明顯嘅摩擦力嘅。咁一開始我哋又要決定原點同埋坐標軸啦。如果你睇晒成條題目嘅話呢，你就知道我哋喺呢題裡面淨係會考慮水平方向嘅運動嘅啫。咁沿住水平方向，我哋就揀 Q 嘅初始位置做原點，並且揀向右做正啦。順便都講一講啦，雖然呢兩個箱係受到垂直嘅重力同埋發向力影響，但係呢啲力嘅水平分量都係0嘅，所以我哋係可以唔使理嘅。咁呢，依家我哋就嚟睇下 Part A 咯，指出以下摩擦力嘅方向。A1 呢就係講緊 Q 施加俾 P 嘅摩擦力，而 A2 呢就係講緊地面施加俾 Q 嘅摩擦力。呢度話俾我哋聽，除咗 Q 同地面之間有摩擦力之外呢，原來 P 同埋 Q 之間都有摩擦力嘅。而依家題目就要我哋指出呢啲摩擦力嘅方向。嗱，回想下，當我哋要揾摩擦力嘅方向嘅時候呢，我哋需要考慮嘅係接觸面之間相對運動嘅方向。一開始嘅時候， P、Q 同埋地面都係唔喐嘅。永強向 Q 施加咗向右嘅推力 F， 咁呢 Q 就產生咗向右移動嘅傾向啦。呢個傾向會點樣影響佢上面同埋下面嘅接觸面呢？嗱，我哋可以首先考慮咗 P 同埋 Q 之間嘅接觸面先。如果 Q 係有向右移動嘅傾向呢，咁相對於佢哋彼此嚟講， P 就係傾向線去左邊，而 Q 就係傾向線去右邊嘅。為咗對抗呢個滑動呢， Q 就會向 P 施加向右嘅摩擦力，而 P 就會向 Q 施加向左嘅摩擦力。咁我哋就用 F1 嚟表示呢個摩擦力嘅量值啦。跟住我哋就考慮 Q 同埋地面之間嘅接觸面啦。如果 Q 係有向右邊移動嘅傾向呢，咁相對於彼此嚟講， Q 就係傾向線去右邊，而地面就係傾向線去左邊嘅。為咗對抗呢個滑動呢，地面就會向 Q 施加向左嘅摩擦力，而 Q 亦都會向地面施加向右嘅摩擦力嘅。咁我哋就用 F2 嚟表示呢個摩擦力嘅量值啦。咁呢，我哋就揾到題目要問我哋嘅嘢啦。Q 比 P 嘅摩擦力係指向右邊嘅，而地面比 Q 嘅摩擦力就係指向左邊嘅。咁我哋就寫低佢啦。A1 嘅答案就係向右， A2 嘅答案就係向左。咁順便我哋將嗰啲水平嘅力都畫埋落去啦。
跟住呢，我哋就睇下 Part B 啦。B1 就話計算 Q C U P 嘅摩擦力，而 B2 就係話計算地面 C U Q 嘅摩擦力，亦即係話呢，我哋依家就要計下呢兩個摩擦力有幾大啦。點計呢？當然就係用牛頓第二定律啦。首先 B1 就係要我哋揾 F1 有幾大，咁從呢幅圖裏面我哋就可以睇到，我哋只需要考慮 P 嘅運動呢，就可以揾到答案噶啦。根據牛頓第二定律，我哋就有 Fn 等於 ma 啦，其中 Fn 就係作用於 P 嘅靜力，亦即係我哋想揾嘅 F1。跟住 m 同埋 a 就係 P 嘅質量同埋加速度啦。咁而題目已經話咗俾我哋聽，佢哋分別就係20個 kg 同埋2個 ms-2 次嘅，所以呢，我哋就有足夠嘅資料可以去揾到 F1 啦。咁就寫咯，考慮水平嘅方向取向右為正。跟住咧就考慮 P 嘅運動。根據牛頓第二定律，我哋就有 Fn 等於 ma， 所以咧就有 F1 等於 mp 乘 A0， 亦即係20乘2，計咗出嚟就係40個 n 嘅。所以咧 Q 比 P 嘅摩擦力就係40個 n 啦。咁咧我哋就搞掂咗 B1 咯。跟住我哋就做埋 B2 啦。今次咧，我哋要揾嘅就係 F2， 同樣我哋都係用牛頓第二定律去解決佢啦。而今次我哋要考慮嘅係 Q 嘅運動。根據牛頓第二定律，就有 Fn 等於 ma， 其中 Fn 咧就係作用於 Q 嘅靜力，亦即係大 F 減 F1 再減 F2 啦。跟住 m 同埋 a 就係 Q 嘅質量同埋加速度。咁咧題目都講咗俾我哋聽，大 F 就係200。MQ 係30，而 A0 係2嘅。並且我哋啱啱就計到 F1 係等於40嘅。咁呢，我哋就有足夠嘅資料可以揾到 F2 啦。咁就寫咯，考慮 Q 嘅運動。跟住呢，根據牛頓第二定律，就有 Fn 等於 ma 啦，所以我哋就有大 F 減 F1 再減 F2 等於 MQ 乘 A0 嘅。換一換位就可以得到 F2 等於大 F 減 F1 再減 MQA0， 亦即係200減40再減30乘2，計咗出嚟就係100個 n 嘅。所以呢，地面俾 Q 嘅摩擦力就係100個 n 啦，搞掂。嗱，又再一次提醒下你啦，唔好淨係聽我講喎，你自己都要喐手練習嘅。你聽我講呢啲嘢係我嘅，自己喐手做啲嘢就變咗係你噶啦。咁關於摩擦力呢，我要講嘅就係咁多啦。下一次我哋就會討論第4種常見嘅力，叫做張力嘅。咁就到時見啦，拜拜。